啫。我而家你講嘢，係好難卜㗎一場。一腳啊！唉，好過啦，睇你講過我哋啊，唔係，我哋一路嘢未出啫。我睇你，我一路嘢都未出，你六百幾嘅啦，我哋一路嘢未出啫。我一路嘢未出，出咗兩隊波嚟㗎啦。走啦！出咗就兩隊波嚟㗎，我哋。玩出下汗冇所謂。一定係啊，大佬。60幾啊！我得先，包頭，接先，係。仲有。唔使急，唔好咁地。好啊！係得佢。好啊！你真係 Wallace，你真係好多咯喎！你真係咁都俾人打，俾人快過你，真係你點搞啊，大佬？真係踢都冇進步，真係，唉！呢作為後衞，啲魚人傳俾你，你出㗎啦隻腳。睇兩次係嘛3節。25分鐘左右啊！25分鐘可以停一停啊！而家停啊，廿半隻。停啊！28啦，28分鐘嚟咗。係咩？差唔多啦，可以停一停啊！停一停啊！唞5分鐘啊！係5分鐘啊！唔係個波係嗰啲彈嘅啫，一揩就彈緊。我哋個波嚟㗎，唔知咩波。有個咩㗎？踢嗰個啦，一攞就彈走嗰啲啊！呢個好啲啊！呢個波好啲。呢個？你話呢個？你波食落去㗎嘛，直頭佢唔會啊！即係頭揩做。一齊爭個波，地嗰啲長啲波嚟嘅。呢個波係我哋㗎。同邊個人哋㗎？人哋㗎。你 ready 你咁一落場就要 ready。咪咯，你未 ready？喂，你每場都要係啊，起碼輸一球喎你。檢討下你啊！咁先有存在感㗎嘛。嚇！每次都有個記錄，不過係失球記錄嚟啊！破咗嘅一腳就冇啦，真係。有啊，唔好上，唔好上。